大家好，我係 Cat。咁今日咧，我諗住嚟一個挑戰咧，就係全日都唔用手機。因為咧，應該好多人都同我一樣咧，其實係有手機依賴症嘅。咁我睇翻我手機嘅 record 咧，我熒幕使用時間平均每日係用咗7個半鐘咯。跟住仲有我 iPad， 我 iPad 又係好常用嘅。iPad 去邊去咗呢邊咧？喺呢一度啊！我需要翻，唔好意思，我需要個 iPad 啊！你可唔可以讓開少少啊？你係諗住喺上面瞓覺定咩㗎？我 iPad 平均都用咗3個鐘頭40分，我幾乎醒住嘅時間咧都係對住佢哋咯。所以今日咧就諗住拋棄晒佢哋啦，然後去到我瞓覺之前都唔會用手機或者任何電子產品，除咗相機之外。但我把一個才손겨줘，然後我都按쓸 거야。咁依家帶翻隻錶先，依家時間係11點零。啊，因為我呢個位咧放咗個貓爪板啦，所以一起身掃呢啲垃圾就係我嘅例行公事。咖啡機都要抹勁多咖啡水。呢部機咧，我想講真係買得好正確，因為我哋真係好常用沖咖啡，每日1杯咁滯啊！哇，財不可露眼啊！睇下佢啲錢放得幾囂張。哇，等我呢個老婆大人幫佢執下啦，順便幫佢保管，又可以敲詐佢請我食飯啦。我哋睇下皮尼喺度做緊啲乜嘢？佢咧偷望緊撇撇去廁所啊！要帶皮尼去散步啊！今日散步散耐啲啦。晏晝我決定食個小食就算啦，係即食韓式熱狗啊！咁入邊有半芝士同半香腸。Costco 呢一款係我暫時食過覺得比較好食啲嘅一款。譬如你可以睇我木斑，好好食啊！知木斑係咩啊？係睇人食當自己食咗啊！所以你都要有呢個心態啊，知唔知啊？我去拎零食俾你食啊！你喺度等，切低咯，要唔要？有啲，哎，BP 啊，要排隊啊，要遵守秩序啊！因為皮尼好乖，所以再獎勵多2粒啊！咁話說咧，我哋換咗另一個電視櫃啦，咁就多一啲收納空間。咁呢一籃咧，全籃都係我嘅 supplement。咁呢一排咧就係我1星期嘅份量啦，差唔多食晒啦，咁所以要補充一下，亦都要食 supplement 啫，知唔知啊？喵喵喵！真係好搞笑，點解係？總之係有窿就會捐入去咯。咁最近咧，其實我係有食多一款護眼嘅 supplement 啊。大家應該都同我一樣係手機不離手啦，唔見1分鐘都好似有恐慌症咁樣咧。所以每日都冇得避，係要接觸藍光咯。譬如話排隊悶就要玩電話啦，跟住 scan QR code 啊，俾錢又會用到啦。跟住出去影相打卡都要影大半日噶嘛。仲要最近戀愛換乘，知唔知出到第3季啦？上年嘅第2季咧係風魔全韓國咯，我係勁沉迷噶。咁近排我又重新睇多一次啦，一樣都咁好睇喎。但我係連續睇晒，對眼係除咗10幾個鐘，勁攰咯。咁所以依家就會用後期嘅方法去保養隻眼啦。其中一樣就係食護眼嘅 supplement 啦。咁我依家食緊嘅呢一款咧係維特健寧嘅木青素啊。咁我覺得佢呢一款幾好嘅位咧，就係佢有一個特別嘅成分係其他護眼產品比較少見，可能大家比較少聽或者少接觸啦，就係叫做鐵皮石斛。咁市面上嘅 supplement 咧係好少有呢個成分嘅。佢係傳統嘅名貴中藥啦，即係連以前嘅皇帝都會用咯。咁佢係可以幫助增加淚液，改善乾眼嘅問題，我係極需要咯。因為我嘅工作就係經營 YouTube 同埋剪片啦，咁所以一定會長時間接觸電腦同埋手機，係想少用啲都難。相信有好多打工仔咧都同我一樣係避無可避，或者大家睇緊我呢條片咧就已經代表你係接觸緊某一樣電子熒幕啦。咁但係其實眼睛嘅老化速度係好快噶嘛，而熒幕嘅藍光會令到眼嘅晶體更加加速氧化。而我啱啱所講嘅鐵皮石斛，佢係可以有助眼睛抗氧化，同埋木青素佢比起其他同類型嘅護眼產品係高出18倍嘅葉黃素啦，同埋45倍嘅玉米黃素。咁呢2個成分咧係可以保護黃斑部同埋視覺膜健康，而葉黃素咧係可以過濾藍光噶。咁但係問題咧係我哋人嘅身體係冇辦法自行製造呢2樣嘢，只能夠係額外攝取啦。咁但係其實好難每日食齊食夠啊。咁所以直接食 supplement 最方便。最後成分當然都有大家成日聽過嘅藍莓花青素啦，同埋枸杞即係杞子嘅精華，都係可以提升視力嘅清晰度啦，同埋舒緩眼睛嘅疲勞。不過以前都有食下護
玩嘅 supplement 啦，不過係記得就食，唔記得就算嗰啲嚟㗎。咁但係最近我眼乾同埋好易攰嘅問題嚴重咗，可能因為我有好多不良嘅習慣，即係譬如我一開啟咗剪片嘅開關咧，我個腦就會進入咗一個忘我嘅平衡時空，係完全唔記得晒嗰啲咩用電腦50分鐘對眼要休息10分鐘嘅建議咯。我有試過有一次係剪到凌晨啦，真係剪到隻眼乾同埋有少少睇嘢眼蒙咧，先驚覺哇有少少驚驚地啊！咁所以就要 keep 住食呢一啲護眼 supplement 啦。我一日食2粒添啊，同埋真係好難做到瞓覺一熄燈就完全唔用手機。有幾多個係做到嘅？可以留言話俾我知啊！我誠實第一個舉手啊！我會用多15至20分鐘先瞓㗎。跟住而家韓國天氣又乾又凍喎，即係有陣時我行出街俾啲冷風吹到眼細胞好似被抽乾晒，乾到好唔舒服，會不停係咁眨眼咯。咁所以我依家又食木青素，每日朝早食2粒。我食咗一排之後咧，真係 feel 到眼乾嘅問題有改善咯，冇之前咁容易乾澀。咁未來仲有好多嘢想親眼見證㗎嘛，咁所以大家都一定要提早護眼。咁依家咧係晏晝3點半啦，長時間留喺屋企又冇得用手機，我應該會發癲咯。咁所以決定出嚟行下。我見到我依家身後嘅呢一個勁大嘅建築物啊，就係永中島最近新開叫做 Inspire 嘅度假村。咁佢入邊咧係有酒店啦、娛樂空間啦，跟住佢有個表演廳叫做 Inspire Arena。上年2023年 SBS 歌謠大戰同埋 Melon 音樂頒獎典禮都係喺呢度搞啊，同埋佢仲有個室內水上樂園咯。其實我好想去嘅，但係今日應該就冇機會咯，遲下先再嚟啦。但係其實我年尾嗰陣時咧，我有過嚟一次啦，係過嚟倒數。我係夜晚11點半到啦，跟住好簡單咁樣行一圈，倒數完就走啦。同埋今日都比我想象中多人，完全唔知道今日有一個小型嘅跳蚤市場。哇！個背景音樂我竟然係聽到周杰倫嘅歌咯，我唔記得個歌名叫咩名，總之好耳熟啦。哇！好神奇啊！佢呢度其實就係嗰個 Arena 嘅入口啦。咁然後上次倒數咧就係咁樣轉入去嗰邊。佢嗰度哇！好靚啊！佢呢個位咧就係佢呢個走廊嘅其中一個賣點啦，就係成條路嘅天花板啦，同埋嗰邊嘅牆身咧都有好大嘅 LED 螢幕咯，好似係每隔30分鐘就會有一場咩科技數碼 show 之類嘅嘢啦。但我唔知佢一陣係咪真係會播咧？哇！佢呢個位都有喎，哇！真係好靚啊！哇！望嘅時候真係唔可以行路啊，會撞到前面嘅人，淨係掛住望住天花板，唔記得望前面咯。哦，嚟啦嚟啦！睇嚟個 show 就係呢一個啦。好唔同啊，同啱啱個風格。哇，好 3D 啊！哇！哇，完全影唔晒咯，大佬個畫面。哇，係海底世界啊！我覺得比起相機影出嚟嘅畫面咧，現場睇係再震撼啲嘅。哇！
手機打卡啦，然後就可以 up IG 啦，但係完全就做唔到呢樣嘢咯，啊好 sad 啊！黐線勁抌本，究竟投資咗幾多錢啊？如果佢兩邊都有埋商鋪就好好行咯，但係幾乎係咩都冇嘅兩邊。佢呢一度入去咧就係賭場啦，跟住其他位入去應該上去就係酒店之類嘅地方，但係佢都有餐廳啊，同埋佢隔離啲應該係吉鋪，之後應該會再進駐下啲奢侈品嘅鋪頭嘅，我估。行下市集先，市集都真係好迷你啊，冇乜鋪啊 ，Q。呢度仲可以幫公仔油顏色添啊 ，OK 喎，幾有創意喎呢一種。原來佢連呢一個都有表現咯，啲熒幕係可以喐嘅，上下移動。但係 sorry， 啱啱嗰個 LED 實在太驚豔啦，突然覺得呢個唔夠打咯，完全有啲普通啊，太弱啦。佢呢度都會開 CU， 感覺好大間添。哇！真係好多吉鋪啊，一間鋪頭都冇咯，應該唔會咁快死啩？啱啱開張2-3個月啫喎，可能過咗幾個月，夏天我哋嚟室內水上樂園嘅時候咧，又會有好大變化㗎啦。上次我嚟嘅時候咧，見到佢呢啲樹，即刻摸下係真定假啦，係假㗎。哦，我中意佢呢個設計啊，個門都已經夠畸形㗎啦，跟住入到去好似去咗另一個空間嘅感覺。唔知點解我會諗起口腔咯，即係佢呢個係喉嚨頂啦，跟住呢一度係入食道啊、入氣管嗰啲窿咯。幻想太多，哇！跟住呢度又係另一種風格，哇！裝修真係有夠豪華。佢呢間係食高級西餐再配 wine 嘅，好高級，好不錯。但係一個客都冇咯，so sad。可能因為依家唔係晚餐時間啦，唯有係咁樣安慰啦。咁依家咧就係6點半啊，咁夜晚咧就諗住打邊爐嘅，之前有啲材料食剩。南叔今晚又唔翻嚟食飯啦，咁又係我自己一個食，但係 fine， 我覺得一人邊爐都好好食。湯底我喺香港有買幾包翻嚟，都係日式湯底嚟嘅。因為有一排我狂食醬油同壽喜燒湯底啦，哇食到發惡夢咯，咁所以要試下啲新口味先得。呢個係豆魚，呢個係野菜番茄。海鮮豆魚啦，我係從來冇試過豆魚湯底嘅。好，咁材料就超級唔豐富啊，有食剩嘅羊肉啦，牛肉都冇啊，牛肉食晒啦。金菇菜啦，半塊烏冬，係芝士竹輪啦，同埋剩翻1粒嘅珍貴蟹子丸。我覺得呢段時間對我嚟講係最痛苦，因為我食飯同埋食嘢咧係一定要用手機或者睇片嘅人嚟噶。反而我就咁齋食嘢咩都唔睇嘅話咧，會消化不良添。哦，今日仲要有我想睇嘅綜藝節目啊，好想睇，好想睇。食嘢冇咗一半樂趣啊！唉，嗱聲快啲食完先。而家咧係夜晚7點半啦，搽下唇膏先，搽下唇膏可以用1分鐘。跟住嚟睇呢一個，買咗2年先睇咗一半嘅書，勞工使用說明書。依家應該真係少咗好多人係拎住一本實體書去睇啦，係嘛？有啲人係覺得環保啦，用電子書都得。有啲可能唔係睇書啦，而係網上一篇偏短嘅文章。而我咧通常咧就係同男叔嘈交嘅時候咧，我就會拎出嚟掀2頁咁樣，掀下咧就掀咗半本出嚟啦。依家係9點半啦，果然食飽飯再加睇書咧係助眠劑嚟噶。我仲有1章就睇晒噶啦，但係我最尾嗰半個鐘咧，其實係唔知睇咗啲乜嘢咯。一路瞌眼瞓一路睇，明明每粒中文字都睇得明嘅，但係連住一齊睇呢個腦好似有啲輕機咁樣。大腦其實就是這麼難搞的東西。第4章嘅標題就係呢一句啦。好辛苦啊 ，BB， 好想用手機啊！如果有個人同我講嘢都好啊，一個人都冇啊。依家沖完涼出埋頭，差唔多10點半啦。咁今日成日都冇手機啦，咁雖然有啲唔自在，但係咧就會有一種時間好似多咗好多嘅感覺。因為平時可能用手機咧，本身有其他嘢要做啦，咁但係就會用多10分鐘啦，用多5分鐘先再做啦，拖下後面啲安排又要褪後，跟住搞到冇時間做。同埋做嗰一樣嘢咧比較集中啲啦，即係個專注力提高咗啲，咁所以個速度亦都快咗。最明顯就係食飯咧，如果我一路睇片一路食嘅話咧，可能我會1個鐘咯，咁但係啱啱20分鐘就搞掂啦。我買咗一包可愛嘅貓咪毛毛襪，係一隻貓腳掌，跟住佢後面係真係有肉球嘅圖案㗎，跟住有灰色間條、黑色間條。依家係11點零，我一路瞓覺一路等南叔翻屋企啊！想打電話俾佢都打唔到咯，要飛鴿傳書先聯絡到佢咯。今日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中意呢條片嘅話記得俾 like、share 同埋 follow YouTube channel 啦，記得 follow 埋我嘅 IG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。